各位大家好，又係我啊！今日我哋用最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今次嘅華倫今日講課。全部都係熟人啊！咁咧就可以講得唔使太淺啊，係咪啊？嚇！咁其實我哋修行係咪？修行就大家都好明白，最後我哋係行一條出世嘅路係咪啊？咁就未出到之前咧，咁我哋就係入世嗰條路咧行。咁無論出世入世咧，都講咩啊？我哋修咩？我哋修嘅係咩啊？係嗱，我啲今日嘅題目係真修實練嘅重要性。真修就係你係咪有心，係咪啊？嗱，得意嘅你一定要個心投入，願意係咪啊？咁當然有程度啦。咁即係越嚟越願意嚇，越嚟越投入，咁個效益就大咯。咁啊，實練就係咩啊？簡單啦，你哋學咁多功法係咪啊？咁就係即係咁心嚇。呢輪咧，師尊落嚟都同你講啊，心啊、性啊，係咪啊？我哋咧就係修。咁但係咧，未去呢啲之前咧，你就點啊？搞掂個身體先，搞掂個身體咧，嗰個平衡啊，乜嘢平衡咧？陰陽平衡啊！好，咁我又簡單啲講下呢個陰陽平衡。嗱，唔止咁多種嘅，但係即係講住幾款先。咁我哋正常健康嘅人咧，陰陽咧喺一定程度上面要點啊？平衡嚇，即係我哋嗰個太極咁啊平衡。好啦，咁啊太極陰陽咧運轉喎，由陽到陰，由陰到陽啊嘛。咁啊某一個時段咧嚇，我哋即係生長壯係咪啊？老死咁樣咪下個階段。咁又嗱喺呢條平衡上邊咧，咁呢個陽啊擴咗啦。咁啊多數係自己七情六慾啦，外邊嘅六淫啦，令到我哋陽亢啊，就叫做即係多嚇，俾人激親啊，成日生氣啊，係咪啊？嚇上火啊！我哋話上火會點啊？如果後生咧生瘡啊，有口氣啊，喉嚨痛啊，係咪啊？係咪啊？老咗咧就冇咁多嘅，但係都點啊？係即係嗰啲叫悶燒啊，仲衰得唔得啊？嚇咁呢個咧，呢個亢即係多啊嚇。咁又唔關個陰事個陰夠喎，係咪啊？咁呢啲啊真係咧就係咩啊？熱氣嗰部分你係點啊？係啦，咁樣降翻嚟同佢咪又平衡翻咯。咁呢個後生咧就好快嘅係咪啊？咁又好即係好快燒咯，啲火又好快起啊嘛，係咪？好多嘅影響。咁即係跟翻自己嗰個心情啊嚇狀態。咁如果老咗咧，就有一樣嘢同後生最唔同係咩咧？咁啊老咗起碼你唔識爭咁瘡嘅，係咪啊？嚇咁即係咁我咧就後生到老咧都唔生咁瘡㗎，即係幾幸運。咁其實唔知係咪幸運㗎，總之就係咁樣。咁個個人體質唔同㗎嚇，咁所以咧呢條平衡線咧高啲低啲唔關係㗎。總之你自己嗱，有啲人啊好瘦嘅人，你覺得佢係唔健康咩？唔係㗎，係咪啊？有啲人食極都唔肥㗎。我有個朋友就係我真係永遠咧食極咧大餐咧，佢都係100磅以下嘅。係啦，咁佢咧其實佢有呢啲唔啱嘅，因為佢吸收得唔好啊。咁但係你唔好理人哋又開心係咪嚇？生活啊又可以過得去嚇，咁佢又唔係話好高嘅要求，咁咪 OK 咯嚇。咁即係一年咧出10個8個 show 唱歌啊，啲曲友嚟嘅，哇！即係開心到暈低。咁佢就成日都想增磅，佢話我已經食好多啦，但係唔知點解食極都係咁，得唔得啊？咁佢有佢嗰個狀態，佢平衡就得㗎嚇。咁好啦，咁咧另外一種情況咧就係嗱陽啊夠喎，
呢個咧就個音唔夠。咁你揚唔揚？咁你表面上係咪覺得好似都係同呢個差唔多啊？但係唔同嘅喎，呢個真係多咗嘅喎，要 cut 嘅喎。呢個咧係因為你個音唔夠咧，個鎖揚嗰個能力咧唔平衡，咁所以變咗一樣有呢啲表現嘅喎，即係講嗰啲係咪啊？咁你又走去飲嗰啲咩清熱號啊？飲嗰啲即係哇喳一聲嗰啲啦，好多品種啦。去即係成日都話熱氣，咁呢啲係叫咩啊？陰虛火旺咧就係呢種啦，得唔得？咁啊通常咧都係中年以後嘅咧，係嘛？你陰不足，你咪覺得陽亢啊？咁呢啲就係咩啊？陰虛啊，火旺啊，同呢啲係兩樣嘢嚟㗎，係醫法都唔同啦。你冇立亂咧，就走去咩啊？即係清熱氣啊，呢樣嗰樣啊，食好多涼嘢啊，咁你仲衰，你陰又唔夠，你仲去咳下佢添，咁咪點啊？咁你就最後咧整下咧就咁咯。嗰陣時有個我氣功班有個同學咧就係即係我班有個同學就咁，佢睇完醫生話佢陰陽，咁喺個表面我哋人體咧就有氣血噶嘛，係咪啊？咁啊陰陽咧氣血。點啊？冇四規㗎啦呢度，有形無形都點啊？照規，咁佢咧規到點咧？嗱，我同你咁近嗬，佢坐第一個位，喺即係外邊嗰陣時喺觀塘呢嗰啲氣功班，我喺呢度啊，我都唔使行到咁埋啊，大約3-4尺度啦，一個人嗰個，好似入咗個雪櫃咁啊！個雪櫃打開門，啲寒氣，哇！佢係無論365日咧，佢要着7件衫㗎，裏外，戴埋帽啊，佢先至點啊？可以坐得喺度唔發冷震。你明唔明我講咩啊？聽唔聽到啊？嚇！咁你諗下，佢呢啲係點啊？呢啲有得醫啊！呢啲真係好難醫啊！咁你唔好讓到自己係咁先得啊？係咪？咁所以變咗咧，大家咧有少少概念係嘛？得唔得呢個概念？多數就係呢兩個搞錯晒。哎呀痰上頸啊，喉嚨痛啊，你就覺得熱氣啦。一熱氣咧，你唔識分噶嘛，你又唔知自己係陰不足喎，係嘛？以為係陽多喎嚇。咁個症狀咧同呢個咧差唔多嘅，咁你要睇醫生嘅。當你飲涼茶啊，或者係清熱嗰啲嘢，點解陰極都唔好嘅咧？咁你就要懷疑啦。咁應該係咩啊？你滋陰噶嘛，要滋翻佢咪得咯，係咪啊？呢個就要清熱啊嘛，呢個要滋陰啊。咁你上翻去，咁佢咪又平衡咪健康咯。嗱，呢個咧就係好即係比較簡單同埋好實用嘅一個概念，大家明唔明啊？明晒得唔得？得啊 OK。咁呢啲好簡單嘅嘢嚟嘅啫嚇，咁就簡單而有用喎嗬，即係你同人哋講都容易講啊，係嘛？依家影低佢嚇 OK。好啦，咁我哋個身體都咁多嘢啦嚇，簡單嘅啫，呢個仲有好多好複雜咧，嗰啲唔講啦嚇。出世慢慢收啦嚇，咁我哋咧即係神仙同我哋，譬如今日神仙落嚟啊，係咪啊？同我哋點啊？一齊收噶嘛，係咪啊？咁因為人多咧，同埋有即係外邊唔係好熟嗰個修行嗰個即係人咧嚟參觀參師，咁所以咧今日咧師尊咧就係教我哋咩啊？合十留有餘地，即係唔好掂住少少，多少冇問題嘅嚇，咁就叫留有餘地啊嘛嚇。咁然後咧就氣會咩壇中係咪啊？咁就等我哋咧就係放鬆練習係咪啊？陪咗我哋10幾分鐘。咁啊，我哋近年咧就係師尊每次機期咧都唔同嘅師尊嚟咧，就同我哋練咗15分鐘。咁好多人咧就同我講，有啲人有感覺啦，有啲人冇。其實冇感覺係因為你未開到嗰個識去感應，但已經袋到你袋㗎啦，袋住先嚇。等有一日咧，你有咁嘅恆心去堅持嘅時候咧，你會吭一聲，得唔得？咁咧就會我哋叫開竅係嘛？開成點啊？幾時開？你唔好問我，你問下你自己有冇
有冇遵守實練先嚇？咁我哋即係由初步開始係咩啊？都係早動晚靜嘅啫。你有冇做先？幾耐啊？你哋應該答到喎，早動晚靜嘅啦。係啦，清脆玲瓏，一時辰真係幾耐啊？係啦，冇錯，係咁嘅要求嘅啫，多唔多啊？因為我哋仲喺人世間噶嘛，係嘛？仲係做緊人哋嘅父母啊，人哋嘅仔女啊，人哋嘅老公老婆啊，親戚朋友啊，咁好多身份。咁樣咧即係唔係話我哋可以揾個洞天福地咧，從此咧就吸收日月精華係咪啊？仲要咧係去五穀咧去滋養我哋嘅身體。咁五穀滋養我哋嘅身體咧，有病就難免。咁所以我哋要點啊？嗱，我哋唔係話一修行就冇病，但係你努力修行咧，你去動靜早晚2個鐘咧，通常都早動晚靜嘅因為朝頭早個陽氣升啊嘛，咁你咪去動咯咁啊動功。夜晚咧就係即係修練嘅，咁我哋就練靜功咯咁啊順便咧就係練埋呢個靈性。你話攞嚟睇下咁，我攞唔到啊！你自己知㗎，修下修下咧，你就會有感覺。最簡單嘅感覺，有啲人佢比較有慧根咧，我哋叫係咪？可能佢前世都係自己家人啊嘛，係咪？咁你再修咧，佢有慧根咧，咁佢有好多嘅即係接觸同嗰個仙佛嘅接觸又有你話係幻覺都得嘅。咁呢個咧就係要自己分嘅，得唔得啊？咁就唔好下下咧都問人哋話俾你聽係點就點。咁你問翻啲前輩即係我哋修行人有前有後噶嘛，係咪？咁啊問下嗰啲師兄師姐啊，我哋道觀有好多長老啦、資深噶嘛，係咪？七主席啦全部咧都係先行者嚟嘅。咁你就可以即係問翻就唔好咧就是但問就落都走去問下就唔好啦，係咪先大家知道邊個落落啊？OK 你冇話㗎，你唔識同佢溝通咋，落都有收㗎，真係得唔得咁就揾個即係大家識聽嗰個收下料先咁咧就會解決咗你好多掛礙，同埋咧驚恐，有啲人好驚嘅咁曾經有人話咁樣咧，哇！一陣間我收下靈魂出竅咁點啊？識出唔識翻嚟喎咁。我話你，即係好似人成日問我，哎呀我驚走火入魔啊，真係唔好練。走火入魔有冇聽過啊？係啦，走火。首先你要咩啊？有火啊！叫你修丹田修3年，你都未有暖意，你火乜鬼嘢啫？咁仲有咧就係我哋好注重個下丹田噶嘛，係嘛？我哋有3個丹田嘅，下丹田啦、中丹田啦同埋上丹田。咁我曾經超過20年前咧有個學生，咁佢咧就叫住佢噶，佢咧就好心急，想咧就開呢個叫咩啊？天眼係咪啊？咁咧就然後咧就練。咁話俾你聽，呢個就如果你呢個10分鐘，你呢度就5分鐘，呢度3分鐘嘅啫，即係按比例嚟。咁佢就掉轉嚟練嘅，咁練到咧個結果咧就係眼嘅微絲血管爆裂，咁佢好彩醫得翻，就冇盲冇成啦，咁都要醫咗半年到啦，大概咁你大家要記住咯唔好，因為你基礎又唔夠係咪啊？萬丈高樓啊點啊？從地起噶嘛，所以丹田咧好緊要噶。咁我教啲學生就你練丹田啦，你可以即係神火下降啊，係咪啊？又得啦，好多方法啊，我哋好多方法。咁教大家曬太陽又教過啦，係咪啊？咁將嗰個太陽入隻骨，然後咧就曬完之後咧收翻隻骨咧就落呢個丹田啊。咁有陣時你打坐又好，或者你去到第啲地方度咧，一驚人會驚噶嘛，嚇驚。咁你第一個意念咧個神唔好散，就諗丹田，乜鬼嘢你都諗丹田，乜鬼嘢都諗丹田。我都教過大家應仲記得咧有一句咒語咧就係叫六字大明咒啊。咁咧就係即係愛嚟去到啲你生保啲嘅地方啊，或者啲山間啊林間啊嗰啲，你覺得
唔舒服啦，總之嚇。咁就通常我就好靈強咧，一有啲咩嘢咧，我就係背，即係我哋叫做以前叫背梅啊後邊，咁啊半條脊骨咧就哇好似浸咗落啲冰嗰度咁啊知就係有料到啦啊！咁變咗咧就好多方法，咁而呢個當然啦，我哋可以請壇主保佑嗬，壇主保佑又得你念六字大明咒又得嚇。咁你出聲又得，唔出聲又得。咁咧就唔該借尾，唔該借尾啊，唔好意思啊，即係咁樣。咁咧就記住咧，嗰個暗呢啤咩紅咧就喺丹田出嚟，就喺丹田出。暗呢啤咩空咧就喺上丹田出。呢個就唔客氣啦，死開唔好阻住咁。呢度咧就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咁你話邊樣好啲啊？你冇即係。俾你撞到都係有因果㗎啦可能你前世鬧過去都唔定咧，點鬼知啫係嘛？咁所以咧，即係客氣啲咧就係即係會係我哋叫做有禮貌亦都係修行人嘅一種修養唔好下下咧就惡口啦，即係去鬧又去啦，去掹又去啦，你自己傷㗎喎，掹下掹下，初就係後生就咁喎，整下點啊？就係。陰虛㗎咯喎，火旺㗎咯喎，要醫喎，要睇醫生㗎喎咁你都唔能夠將自己啲火降落去，或者都唔能夠識得去滋陰去調理嘅時候咧，咁變咗咧就越嚟越點呀？最後就咁啦，驚唔驚？驚呀！嗱，人長命嗱，今日基文係講咩啊？壯儀咩啊？係啦，嗱 hold 住，繼續點啊？我教人就回春嘅，不過我自己都回得唔係咁好，我會努力㗎啦。咁咧就係仲要咩？生而不病啊，係咪？係咪生而不病？壯而不老。咁仲話咧，我哋呢個身體咧就係載道之軀，冇呢個身體，你點修道咧？係咪？咁所以咧就係呢個係有為法，係咪？因為無為。咁你有為先定無為先啊？你搞掂咗個 body 先，然後慢慢啲嘛，由有為入無為係咪？咁啊色即是空，今日都有講嘅係咪啊？色即是空，色係咩意思啊？應該識講係嘛？你講啊？咩啊？色身OK。嗱，如果你咁解咧，咁即係話身就係冇嘅喎，係咪啊？咁啊空即是色。咁呢個係佛家嘅講法嚟嘅。咁我哋咪就係有為無為咯，係嘛？望到你個樣，靚仔嚇，高大威猛嚇，高大上咁。咁呢個就係你見到、聽到、聞到嚇，去嘗到、觸摸到嗰個即係我哋叫咩？六根對六塵啦嚇。如果係佛家講，咁啊唔喺度詳細啦。你唔識咧，你上網打六根六塵，咁你就啪好多嘅解釋㗎啦。咁你又可以去探討下。咁你色即是空，空即是色都有解釋嘅嚇。不過因為我哋用翻道家嘅講法咧，就係所有色咧就一切你六根接觸到嘅嘢都係呢個範圍。佢呢個咧就係咩啊？我哋係時代嘅過客嚟嘅，我哋係師尊話。咁即係話咧，一切都會歸於咩啊？空。咁但係你未空啊嘛？未空佢好緊要㗎，係咪啊？我哋嘅身體幾緊要啊？係咪啊？咁你就好好咁保養佢，愛護佢。我都教過人咧，你即係而家好多嗰個世界好多單身貴族啦，係咪啊？又冇家庭，或者仔大女大又即係喺呢方面又冇要求啦咁你又要陰陽平衡係咪？咁我老婆一早死咗，我老公早死咗，點平衡咧？咁唔一定係男女嗰種平衡噶嘛。咁冇人攬你就點啊？自己攬自己咯，自己擁抱自己啦，自己去撫摸自己啦。唔係鹹濕嘢嚟㗎嚇，全部都係咩啊？
係需要啊！我哋明唔明啊？啊，你真係好愛護啊！嚇自己咁咪沖涼嗰陣時咯嚇，冇人睇到啦，係咪啊？去即係撫摸啊，去愛護啊，呢啲係都好緊要嘅嘢嚟嘅嚇。如果唔係咧，你就會覺得點啊？即係我唔理啊，橫掂都冇人中意，冇人愛護，咁我就撇晒咁就唔啱啊！嚇，OK啊？嚇。咁所以咧，我哋咧金文館咧好多咧兩公婆咧嚟啊，機台又有啦，係咪啊？其他嗰啲部門嗰啲又有咧，真係好羨慕，好羨慕，幾難先收到啊？係咪啊？嚇，即係百世收來啊，係咪啊？得唔得啊？咁所以變咗咧就係我哋大家有緣嚟啦。收尾我見到有啲其他嘅新啲嘅面孔嘅朋友喺度啦，係嘛？咁講翻淺少少啦。咁講到呢度有冇問題先？嗱，你唔好咁容易走火入魔，咁容易你就靈魂出竅，的而且確即係喺度出嘅，喺度入嘅。啊，你同神仙溝通咧，都喺呢度嘅。咁但係問題咧，我諗冇咁快係咪？冇咁快係咪？咁樣咧就唔使驚啊！因為如果你咁容易出去嘅咧，嗰個唔係陽神，一定係咩啊？陰神啊！咁你陰神就快嘅，咁出邊好多人咧都會教你啊點樣，但係問題唔包你翻嘅喎嚇，咁即係呢個要小心啊！唔好立亂去即係貪得意啊，又試下咁你翻唔到你就變植物人嘅咯喎，係咪啊？好多植物人其實就係冇咗。即係我哋有三魂七魄係咪啊？你冇咗是但冇咗一個，你都點啊？你都冇咗嗰種，即係肉身就可以用儀器去滋養啦。咁有啲人去嗰個叫做咩啊？植物人幾廿年噶嘛，有啲可以係咪？就因為佢有嗰個醫藥啊嗰度吊住你條命。咁但係你覺得有冇意思咧？冇啊嗬嚇！咁我不如完成咗佢。所以我好贊成安樂死嘅，不過香港就冇呢一個機制啦。咁樣就係去結束咗，你就可以玩個第二鋪啊嘛，係咪？你一日未結束咧，你仲係玩緊呢鋪，但係又唔好玩喎，係咪？你冇晒做人嗰種功能啦、尊嚴啦，乜都冇咯，係嘛？咁所以咧，我哋咧首先係收到我哋呢個身嚇，收到我哋咩啊？金剛不壞先，點嚇？咁然後係點啊？可以抗衡。我哋嗰個呢個物質世界對我哋嘅一個嘅侵擾跟住去練性，練我哋嘅靈性，令到我哋咧裏邊咧個餡咧都點啊？都比較堅強、堅定，向住個菩提之路咧一路行，係咪啊？幾時行到咧？咁就唔知啊！個人有個人嘅因緣，因為你有好多債要還㗎。你一收咧，你越精進咧，佢要掹得越緊越多條繩咧綁住你。等你行到咧好辛苦，甚至咧就係行唔到咧就點啊？容易咧就放棄。咁變咗咧就可惜啊嗬。咁變咗就大家即係一定要點啊？知孫成日講個初心咧，就係你開始嘅時候嗰點心，即係我哋或者人世間你叫願景或者叫目標嚇。咁你只要個心喺個目標度咧，下邊嗰啲咁嘅艱難啊、挫折啊、干擾啊、啲繩咧，你就會點啊？有辦法吸引到一啲機緣嚟幫你去解決，得唔得啊？咁呢個咧就收得咁上下嘅人咧應該係有體會㗎啦嚇。咁咧嗰啲魔考嚟㗎嘛，我哋叫做係咪啊？魔考好勁啊！勁在咩咧？你知唔知勁在咩啊？你唔緊要，唔重視嗰啲唔考你中彩咧，佢就考你啲財；你重色咧，我考你啲色啦跟住咧，你重情就慘啦，就考你嗰啲生離死別啊，係咪啊？咁咧就係即係嗰個，總之令到你咧係入心入肺。你一稍為唔堅定咧，你就即係就咩啊？所以點解要群修係大道咧？咁你翻嚟咁有神仙做擔保先係咪啊？跟住有同修咧一齊咧就去即係了解啦，去扶持啦，即係多個人喺身邊同你傾偈都會好啲係咪？
一個人咧你自己咧就會諗呢諗路咧，反反覆覆咁咧初初嘅時候咧群修係大道，係到收到咁上下你要發覺咧要自己行下條路。咁我覺得好長時間之後嘅事。咁總而言之咧，你咧就知道實練。咁我哋身體嘅鍛鍊幾多啊？春夏秋冬，春天收咩啊？即係而家係春天，收緊咩？採氣法、採陽氣係咪啊？夏天就係嗰個午時功即係秋天就練咩？練體。咁冬天咧就係練性。咁但係咧，我哋話日日都有春夏秋冬噶嘛，每一日嘅春夏秋冬咧就子午卯酉，所以卯時功即係5點至7點，就係我哋而家即係嗰個叫咩採氣法係咪啊？咁因為根據現代人嗰個時間咧，就要你5點至7點練咧，都想死啦！最好瞓嗰陣時係咪？咁可以即係着量咪遲翻啲咯，但係起碼你練咁就係11點前嘅要得唔得啊？咁你午咧就午時功咧就11點至1點咁酉時功咧，酉時就5點至7點，鍛體嘅啲筋骨皮血肉。咁子時就夜晚11點至1點咯，就係練我哋打坐係咪啊？即係你可以調節嘅嗰個時間。咁但係問題咧就係即係做好一個習慣咧咁你話我抽唔到咁多時間喎，咁你咪練2個咯，就朝頭早啦。而家做個春天練採氣法，係咪夜晚就係練咩啊？靜咯，咁動靜早慢咁其他嗰啲咧你就自己精進又想，咁你就自己加咯特別退休人士咧就會比較自由啲，咁仲要揾食，仲要翻工，就條件唔夠，但係都開始咗先，然後慢慢到練到退休。嗱，好多人同我講，退休先，你退休點啊？太遲了以香港嚟計，65歲退休正常係咪啊？65歲，當然而家都仲好後生嘅，咁但係點都唔夠40歲開始咁容易去感受到你嘅身體同平時修練咗之後同唔修練有咩變化咧？係咪會快啲有感覺咁到我哋老啦即係60歲之後啦，咁咧就或者即係60歲仲後生咁70歲啦咁然後就點啊？開始咧眼又朦啦，耳又聾啦，行得又慢啦，呢度痛咧，嗰度痛啦，係咪啊？你想唔想嗰陣時攞拐杖咧？你而家就要練。其實任何時間最好點啊？小朋友小朋友而家太多嘢吸引咁你要去修心咧，就真係佢要嗰個靈根好強先得。咁嗰啲係少數咁我哋大多數人咁你咧就要去。即係如果有興趣啦，或者好想探討啦，咁你可以上我哋金蘭觀有個官網係咪啊？咁你打金蘭觀，咁你就上咗去。咁有好多嘅譬如我哋道教節啱啱圓滿啦，今日師尊話嗰啲即係道咩道即係你去入去嘗試下即係接觸咁咧就學嘢啦，係咪啊？打個底啦，咁然後咧就係翻嚟我哋金蘭觀啦。雖然咧道觀唔大係咪啊，但係靈氣咧就好足嘅神仙咧機期咧就落嚟幫我哋噶啦咁變咗幫得幾多就幾多。咁突出咗嗰個重要性要練唔練咧你就係理論咧好多人咧㗎。啲教授級嗰啲好即係道教有書讀噶嘛，佛教有書讀噶嘛，有佛學博士噶嘛，有道學博士噶嘛，有冇唔知而家？總之就係有一個資格。咁佢嗰啲咧好叻，朗朗上口，所有歷史。我有一次去黃大仙參觀，幾年前我哋成班道觀啲即係一齊去嘅。咁有班同學咧就跟大班咧就跟佢有個導遊噶嘛，帶住咧就講解好多歷史成。咁我哋咧有幾個咧就即係偷偷地咧就唔聽佢講，因為嗰啲資料全部都上網就有噶嘛。我咁辛苦一次，我幾大都唔咩就走去咧佢嗰啲即係嗰啲好多位噶嘛。譬如地下有個叫咩太歲殿係咪啊？哇，幾好 feel 落去。
去參拜啊，去成啊，嗰啲好好啊，咁樣咧就去即係研究啲，因為呢啲你上網係冇得俾你嘅，呢個係啊，資料有，歷史有，咁但係我哋真修實練咧，呢個真修實練咧，純粹你即係唔係你講道理啊，你歷史倒背如流咧，係幫唔到你實練。實練咗一日，我哋咁多功法教到大家係咪啊？咁啊，大家咧就選取一啲自己中意嘅、好投入嘅嚟練咯。啊，無論練性練體咧，都係好緊要嘅嘢嚟㗎嚇。咁當然啦，偶然間你話我偷懶，我都會嘅嚇。咁咧就偷懶即係都可以嘅，但係唔好長期偷懶咯，嗬。咁就係呢個。咁啊，仲有一個咧就係。好多人咧咁樣，我初修都係咁樣，我唔求嘅，即係啲咩唔品嘅，我自己搞掂咪得咯。咁但係作為人嚇，喂呢層樓賣唔賣得過啊嚇？我絕對唔會問師尊嚇，有啲咩即係要處理，人可以處理嗰啲唔問師尊。咁但係整下咧唔得咯喎，咁你靈性嗰啲冇人問噶嘛係嘛？又或者問到你唔滿意啊嘛？嚇咁或者你個過程裏邊有啲佢嚟攞債啊掹住你啊唔俾你行啊咁有障礙嘅時候咧，咁我就一定稟師尊啊！特別咧就係嗰15分鐘，一刻即係15分鐘啊！差唔多次咧師尊唔同嘅師尊啦都嚟，咁我就一定求啊！話俾孫啦，哎呀呢輪道心又不穩啊，呢輪身體又唔好啊，你要幫我啊師尊，邊個師尊咪邊個師尊啊，喺要品，即係我自己啊嚇。咁我覺得咧真係 OK 嘅 ，OK 意思即係會俾到一個信息，我知道即係會收到一啲幫助啦嚇，即係都講唔出咁多嚇。咁我就話俾其他人聽，你求喎。有得求你唔求，明唔明啊？咁當然你冇事啦，加咩都冇理由求乜鬼嘢啫，係咪啊？咁即係你覺得係有障礙，有心靈嘅，有身體嘅，咁咧就我唔理噶啦，身體又好，心靈又好，一律就點啊？師尊幫我忙，師尊保佑我。呢度求得咧就係咩咧？哎呀，年紀大啊，機器壞啊！即係師尊要幫我，等我即係有能力去堅持噶嘛，要係嘛？咁啊，道心好似又問少啲喎，咁樣咁又要保佑我咧，個道心又要唔好退啦，要精進啦咁然後接受考驗啦，係咪啊？咁樣。咁啊呢輪冇考驗啊，因為原來唔係因為冇考驗，係因為我唔精進就冇得考啊！你諗住冇啊，冇嘢考我啊！咁你聽唔聽明啊？你唔夠勤力啊！你一路喺度原地踏步啊，係咪啊？咁你都唔行，你行啊嘛，行你先感覺到啲嘢掹住噶嘛嚇！你唔行乜喺度，咁咪冇啊？O 唔 OK 啊？嚇咁之後呢變咗咧，你就即係進步嘅最大嘅嗰個感覺啊！我自己嚟講，就係你覺得考到你傻啊！你唔重視嗰樣又唔考嘅，呢樣係我呢幾十年，因為我入咗罐都有嘅，唔好30年都有27、8年啦，有就係接近30年嘅啦，超過1/4世紀啊！長唔長啊？今年幾多歲啊？我63歲。都算係咁啦嚇，咁咧就所以就係要點啊？要練啊，要練嘅，知唔知啊？咁啊嗱，大家咧睇到我哋有個好大個牌匾一入嚟，呢4個字點讀啊？朝陽啟化，朝即係咩啊？以前啲斬柴佬叫樵夫，係咪啊？朝係一個動詞嚟嘅，陽係咩啊？就係我哋講嘅呢個。就係要揚要積陰留陽。總之我哋基本上咧，呢個人世咧，我哋咧特別現代人咧，係一定呢個不足噶啦好多時都係呢種狀態，特別係中年以上
啊。咁啊，中年咧，除咗好聲音之外咧，就要注意呢啲嚇。咁所以咧，我哋嘅排便咧幾廿年嚇。咁啊，潮陽啟發唔係淨係我哋噶嘛，好多地方都有。咁當然佢有字面有歷史嘅意思嘅。咁但係問題喺我哋喺修練嗰個層面上面咧，就係咁解嚇。你入嚟咧，我哋就教你潮陽，你耕翻啲咩啊？陽。O.K. 啊，咁你修行咧要用肉體嚟講咧，你練下丹田咧就要有呢個咩啊？起碼溫暖啦，係咪啊？係咪啊？師尊呢輪落嚟成日教我哋咩啊？一係咁樣係咪？一係咁樣，一係咁樣係咪啊？嚟嚟去去都係咩啊？喺任脈度上揚上落嘅，就係話我哋咩啊？咩啊？咩真元不走之前嗰句啊，一安一守。係嘛？真元不走啊！咁嗰啲元咧就係啲真元，就係呢啲嚟嘅嚇，令到你溫暖嚇，令到你可以咧抵抗外來嘅一啲干擾包括好多，因為而家呢個亂世咧，好多啲 V 嗰啲嘢干擾啊嚇，咁好，即係唔一定係你作業嘅，即係你行過唔覺意犯到又得係咪啊？我嗰時就係同人搽日腳。教你點樣搞翻掂佢咧，都不知幾多，好多啲無名種毒又有啦嚇，好多啲唔知乜嘢又有啦咁我哋就係好多啲因果病啦，係咪啊？無端端又暈低，跟住又起唔翻身又有啦，係咪啊？好多㗎，咁所以變咗咧，一有啲咩冬瓜豆腐咧，咁啊點啊？一入嚟品師尊咯，咁呢個品師尊咧就品呢位北斗星君，因為北斗星君咧主人間財丁壽，得唔得？呢三個字就係財丁壽。咁財啊咩啦，係咪啊？丁有冇仔生？問師尊啦。有冇錢揾又問師尊啦。等我冇問過嘅，我係問咩咧？壽啊，譬如最近有個即係幾廿年啊，識咗下，佢都過90噶啦。咁本來咧都天年咧要走都好正常。咁我成日都稟師尊話啊，佢有事喎。咁我咁啊兩樣嘅，一係咧就俾佢咧健康啲，多得幾耐就幾耐啦嚇。一係咧，如果佢真係個壽元盡啦，冇辦法噶嘛，係咪啊？咁啊點啊？等佢走得快啲。食完飯瞓下覺先，咁從之唔食，哇幾好啊！呢啲咪真係快靚正啦，係咪啊？唔係咁容易有㗎。你除咗自己收之外，咁你就咩啦嚇？咁求呢啲咯嚇。譬如我仔移民啦，5月走啦一家，咁佢問埋，佢話想帶埋我走，我唔使客氣啦，多謝啦咁樣。咁啊都同佢哋求幾本經俾佢哋啊，係咪啊？等佢帶去外國啦，因為外國你要揾啊難啊嘛，係咪？咁樣咧就係都係請嗱幾本經都未拎走，就係求阿星君保佑咯嚇。咁啊保佑到幾多，咁就等佢睇佢哋嘅緣法咯，係咪啊？咁樣。咁所以大家有咩嘢咧就嗱如果係病睇醫生。係一定要睇嘅，睇到睇無可睇都唔好入嚟今晚個求下星君，好唔 OK 啊？咁好啦，咁啲花晒，咁就大家有冇問題啊？如果問題今日就完啦，有冇？冇，咁啊多謝大家俾面，有緣再見啊！